我同東叔試過好多次都唔成功，究竟我哋爭啲咩啊？咁今次咧一定要好好多謝 Grace 姐先得啦，就係佢叫我試下用鹹金桔嘅。多謝你。邊位係顧雙怡啊？我係。而家懷疑你涉嫌使用虛假文書。你有音樂天分，你唔好去爭生喺度怪人哋逼你。你點對得住我？點對得住你自己啊？我唔係你啊，我唔想做扯線公仔啊！你唔係我家姐，我冇啲咁嘅家姐啊！各有故事瞞住，總未曾說，說甜言蜜語，似鏡子脈搏相通，心口情意就似海深無盡處。命運就算分岔，各自向各有新婚喜馬，緣從未如散沙，當有着危難，守護我好嗎？當愛是無價，能抗衡冷凍，為路伴隨是你跟他，熱情像我能追吧，陪住願心，時間堆積念掛。熱情像我能追吧，陪住願心，時間堆積念掛。Hello， 你係咪記阿懵啊？你今晚陪我瞓啦，嗯？早晨。乖乖地等媽媽放工翻嚟啦，嗯？要食早餐嘅自己整，出去記得鎖門。唔翻嚟嘅話，鎖匙擺喺樓下信箱。記住唔好開窗，我唔想翻嚟嘅時候見到阿懵喺樓下。哦，Paul，你點睇啊？我初步睇過啲口供，警方嘅人證同物證都好充足，好難打。我諗過，管有虛假文書呢條控罪可以話係證據確鑿。既然罪名比較輕，我諗住叫阿怡認咗佢。咁啊，集中精神去打使用虛假文書同串謀詐騙呢兩條罪，贏面應該大好多。Come in，顧大狀，司徒律師佢哋到咗。司徒律師，顧大狀，大哥，好耐冇見，好耐冇見，我徒弟 Jasmine，Hello，坐。顧大狀，我已經聽你講，接觸咗另外3個被告，方家傑、李柏星、林子輝，佢哋亦都同意委託我幫佢哋揾人打官司，我揾咗 KK 主。唔該晒。如果係3個打甩咗嘅，阿怡冇事嘅機會大好多。有 KK 出手，我心安樂啲。我會打電話俾 KK，同佢打聲招呼。唔好意思，我有幾句説話想同顧大狀私底下講。阿怡今次真係好大膽啊，闖啲咁大嘅禍。唔錯都錯咗，唯有盡力幫佢。你阿爸臨終之前千叮萬囑我，叫我照顧你哋幾姊妹，我真係唔想阿怡有事。係 Alison， 如果有啲嘢你同阿婆都唔方便出手嘅，你唔怕同我講，你明啊？多謝，有需要我會出聲。
警方已經正式落案起訴我3個當事人2項控罪，包括使用虛假文書同串謀詐騙。星期三下晝將會正式提堂，佢哋3個都打算否認控罪。我當事人顧雙怡嘅控罪多一條，就係管有虛假文書。提堂當日佢會認咗呢條罪。OK， 朱大狀，你應該同你3位當事人傾過㗎。佢哋講嘅嘢同佢差官落嘅口供出入大唔大咧？我分別同佢哋見過面，佢哋講嘅嘢同口供差唔多。不過我感覺到佢哋好似有嘢隱瞞住。例如咧，就好似我問佢哋顧雙怡係咪案中嘅主謀咧，佢哋都避重就輕，冇正面咁答我。所以到而家我都分辨唔到佢哋喺案裏邊咧係擔當咩角色。其實其中一位被告李柏星私底下同我講過，佢係呢份工係阿怡介紹俾佢，阿怡仲會收取部分嘅收入作為佣金。如果係真嘅話，阿怡可能係呢單案嘅主謀。不過有一件事好奇怪嘅，我知道警方曾經同我3個當事人講，如果肯指控顧雙怡係主謀，獲得輕判機會會大好多。但係佢哋3個竟然都冇咁做，仲私底下同我講話點樣咧都唔會出賣顧雙怡㗎啦。就算係坐監都要一齊坐，唔可以咁冇義氣。佢哋呢番説話代表咗一個訊息，就係佢哋幾個人之中，可能最有義氣嗰個就係阿怡。有道理。你識咗佢好耐？對唔住啊，師傅。KK， 我想分別同你3位當事人見面，了解案情，麻煩你幫我安排下。冇問題。兩位飲杯水先啊。唔該。唔該。顧大狀，你係希莉嘅家姐，你有咩想知即管問啊。我想知你係幾時加入希莉嘅團隊？你哋點識㗎？我同希莉係舊同學嚟嘅，都有好幾年冇見。大約個零月前啦，佢突然打俾我，同我講有冇興趣教啲小朋友大提琴，仲話會俾好好嘅價錢我。於是咪應承咗佢咯，跟住就教到而家啦。好好嘅價錢，即係幾多？我知希莉收開人哋2500蚊一堂，但係一到我手係1200蚊。咁即係佢抽咗你超過50%嘅佣喎，你咁都肯制？咁我不嬲教開人都係500蚊一堂，佢就算抽我一半佣，我都賺多成倍。況且客人佢介紹嘅，我覺得冇問題。但係500同2500相差咁遠，你唔覺得奇怪嘅咩？開頭我都係咁諗嘅，後來希莉話我知，啲家長最在意嘅就係我哋嘅 quality。只要我哋喺名牌音樂學院度畢業，佢哋就多錢都肯俾。咁你係咪名牌音樂學院畢業？唔係，係希莉整一張假嘅證書俾我。我見工嗰陣時有 show 我出嚟，但我發誓，我真係唔知道後果係咁嚴重㗎。顧大狀，我知道我而家講嘅嘢對希莉係好不利，連朱大狀我都冇話佢知嘅，你千祈唔好同佢講啊！點解你會咁維護希莉？星仔，有人嚟咗啊！係啊，坐啊！你食咗藥就唞下啦，走出嚟做咩啫？呢兩位係？哦，呢位係希莉嘅家姐，呢位係希莉嘅朋友。你係希莉家姐啊？你細妹咧好乖，好好人啊！好在星仔啊，有呢位咁好嘅朋友咋。好味道，手仔好味啲。嗱，嗨，你又知我喺度嘅？阿 Grace 話俾我聽嘅，可唔可以入嚟啊？Sorry 啊，我嗰日冇心噶。我粒聲唔出走咗去係我唔啱，但我想靜下啫。而家真明嘅。上朝冇出過去啊？悶唔悶啊？帶你出去兜風啦！有 order 啊？做嘢先啦，我探完阿媽再揾你。咁好啊，打俾我。Haley 啊，你做咩咁好嚟探我啊？你認得我係 Haley 啊？咁我認得啦，你隔離係陳太個女啊嘛。我記得你彈琴好叻嘅，如果你再勤力啲啊，一定拍得住朗朗同李雲迪㗎。做咩啊？有人蝦你啊？
你話俾我知啊，我幫你出頭啊！冇人蝦我，但係我做咗一件好錯嘅事。你做錯事？你做咗咩事啊？啊，我記得啦，有一次你嚟我屋企玩咧，攞咗我支唇膏喎，畫到成身花晒。嗰陣時啊，你得5歲咋？誒，仲有一次啊，你掟咗成卷廁紙落街喎，你話想知道卷廁紙有幾長喎？邊有細路女學得你咁好奇啊？搞到我都唔知好嬲定好笑。呢啲嘢你仲記得啊？梗記得啦，我仲記得你細個嗰陣時好精靈又生性，就算你依家大個咗，都唔會做咩壞事。嗱，你要記住啊，你做錯咩咧都唔使怕噶，有我公大狀幫你出頭。多謝你啊，公大狀。傻女，唔好喊啊！你等我陣啦。林姑娘，你睇下咩嚟嘅？嗱，係你最中意食嘅可樂糖啊！每一次姑娘俾我咧，我都留起啲俾你㗎。仲有啊，如果你唔夠嘅，我櫃度仲有好多啊！你拎翻去慢慢食啊！嗱，傻女。唔好喊啦，乖啦，唔好喊。你做咩事啊？我冇，你個帶咁多嘢，你做我個首飾設計師啦。我見你隻手咁白咁滑，咁要叫你幫我做戒指啫嘛。唔好意思啊，我做緊嘢唔得。影張相啫，唔係嘥你好多時間啫喎。唔好意思，我真係唔得閒，我講咗啦。一陣啫嘛，幫手咯。哎呀，你唔好搞我啦，你揾個第二個啦。幫下手啦。Grace，呢兩個男會員喺度阻住我做嘢啊！唔好意思，請等等。喂，我得閒喎。我哋理你咯。你放手啦！我嗌㗎。嗌咩啫？邊個理你啊？嗌啦嘛，嗌啦。咁你做咩啊？幫拖啦忙。有冇事啊？冇事。你兩個做乜打人啊？冇啊，佢只跣親啫嘛。係，你睇下佢先啦。真金真細佬保護你，俾個機會我 OK，嫁俾我。嫁俾佢，嫁俾佢，嫁俾我。嫁俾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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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嫁俾佢。Grace 啊，嫁俾我。小姐飲咩？咁耐冇嚟，呢度都冇乜點變。嘿，小姐，我認得你啦，李先生喺度同你求婚噶嘛，好多年咯。係4年前。做咗咁耐都唔嚟幫襯啊，仲一個人嚟添。李先生咧？我想要杯哥啲 Anna。你真係好彩啊！呢隻酒冇咗好耐，而家啱啱有翻，即刻到。
我返咗二家姐屋企啊，多謝你同阿懵收留咗我一晚。懵，懵，懵，你冇喊媽媽喺邊啊？懵，我聽到你嘅聲，你喺邊啊？嚇？懵，你咪喺後邊啊？阿懵。喂，Philip。阿懵，阿懵，阿懵啊！唔使驚，唔使驚，媽媽喺度。哎呀，阿懵好似整親啊！冇咁擔心啦，我帶佢睇醫生啦而家嚇。放心啦，佢隻腳冇乜事，只係擦損咗，搽咗消炎藥就冇事噶啦。唔該晒，醫生。唔該，醫生。不過我頭先同佢檢查嘅時候咧，佢個腎臟咧有一路惡化嘅跡象，睇嚟唔係太樂觀。我諗你哋有心理準備。咩心理準備啊？為咗避免佢越嚟越辛苦，我諗你要考慮下幫佢打支針，等佢走得舒服啲。你意思話阿懵影安樂死？嗯。我係唔會俾阿懵死嘅。你黐線，要打你自己打啦。Grace， 唔好意思啊。睇唔出喎，好少女仔中意食梅菜扣肉。我都係心情好先會食嘅啫。咁食多嚿啊？嗯。仲以為你忙到唔得閒出嚟食飯添。我係忙啦。近排咧，我跟緊顧大狀個妹嗰單 case 啊，唉，有好多嘢搞啊。本身啊，我今晚仲要 OT 㗎，無啦啦佢哋又話唔使喎。佢每單 case 點啊？總之就有排煩啦。我見顧大狀呢排都好頻撲下。一定好大壓力。我本來諗住打電話關心下佢，但係驚煩住佢。想打咪打咯，係人有壓力都需要人打打氣支持㗎嘛。揾到佢未？確認唔到啊 ，WhatsApp 一直都未覆。另一個被告林子輝都一樣啊，打咗成朝都唔聽電話。出發先，一路繼續打俾佢哋。係，師傅。師傅啊，確認你細妹都未能接通。繼續打。係。我都係聯絡唔到林子輝啊。點解兩個同時玩失蹤㗎？係巧合定有其他原因？唔係棄保潛逃啩？如果提堂都遲到，會記錄在案。到正式聆訊嘅時候咧，個官會有一個好壞嘅印象。喂，唔好打住，所以睇下可唔可以將個 case 排到最後。知道，師傅。你都入去幫手。對唔住啊！對唔住啊！我哋已經同法庭書記打咗個招呼，將個 case 排咗入去。你哋兩個喺入面整理下，再跟我入法庭。ECC 164312方家傑，控方控告你2條罪。控罪一，於2021年5月10日使用一張偽造畢業證書以作非法用途，違反刑事條例第73條使用虛假文書。被告你認唔認罪？唔認罪。控罪二，2021年5月10日至6月30日期間，同本案另外3名被告顧雙怡、李柏星、林志輝串謀詐騙。被告你認唔認罪？唔認罪。顧雙怡，控罪一，2021年6月30日，警方喺你寓所搜出一張偽造畢業證書，違反刑事條例第75條，管有虛假文書。被告你認唔認罪？我認罪。控罪二，2021年5月10日至6月1日期間，你曾經展示上述偽造畢業證書，違反刑事條例第73條，使用虛假文書。被告你認唔認罪？唔認罪。控罪三，2021年5月10日至6月30日期間，連同本案另外3名被告方家傑、李柏星、林子輝串謀詐騙。被告你認唔認罪？唔認罪。
我去執啲嘢，陣間去二家姐度住多幾日。等陣，程程車你都冇出個聲，你唔打算話俾我知你同林子輝點解遲到？輝仔，你落翻嚟啦！冇埋你啊！輝仔，阿爸好擔心你啊！你唔好亂嚟啊！攞翻嚟先，攞翻嚟先啦。阿輝佢真係好驚坐監啊！我哋勸咗佢好耐，佢先肯落翻嚟，所以搞到我哋遲到啊 ！Sorry。呢件事你做得好啱，唔使 say sorry。阿輝屋企得佢一粒仔㗎咋，如果佢真係咁樣冇一條命，我個心唔安樂啊！前兩日我揾過你拍星，你都一直有幫佢啊？佢阿媽有長期病嘅，但係一路都冇錢醫，咁我咪攞之前教琴賺嘅錢嚟幫佢咯。你哋呢班朋友都幾好喎，好似 Tommy 咁啊，佢屋企好複雜㗎，所以搞到佢個妹咧成日都冇人理。我見到佢咁樣咧，就諗起以前嘅自己，一個孤零零咁慘。我一有時間咧就會去陪佢㗎啦。佢個妹咧好醒目㗎，有啲咩功課唔明，我一教佢就識啦。唔怪得知佢哋咁維護你。姨啊，唔好搬去二家姐度，大家姐應承你，以後唔立亂鬧你好唔好？師傅啊，控方嗰邊啱啱送咗啲文件過嚟，原來佢哋又揾咗位新證人。上次警方攞咗希利部電腦翻去之後，喺部電腦入邊發現咗一位叫做黃楠嘅人，同單案有關。冇可能㗎，我 delete 晒啲 file 㗎咯喎。警方應該係揾咗技術人員還原翻部分資料，所以先發現咗佢。琴日警方仲帶咗黃楠翻差館錄口供。佢講咗啲咩啊？份口供喺度。佢話希利會將佢打造成為巴黎馬賽馬術國際默劇學校畢業嘅默劇大師。其實佢只係中學畢業，連大學都未讀過。你有冇咁講過？有，但我亂咁講下啫嘛。佢連工都未見過，所以警方到而家都未控告佢。但係如果控方照佢上庭，佢嘅口供對你好不利。你識唔識佢？又或者知唔知可以點揾佢？師傅啊，我哋唔可以接觸控方證人㗎喎。有個人可以幫手㗎。多謝你肯出嚟。咦，大小姐二姐，做乜咁耐都唔嚟飲我沖嘅奶茶啊？忙啊嘛。誒，呢位小姐係你哋啲朋友啊？佢叫 Grace， 係我哋三妹。閘住！我哋唔同阿媽生嘅，邊個係你個妹啊？我入去沖多2杯奶茶出嚟啊！你哋慢慢傾啊。唔該。我好忙啊，有嘢講有屁放。我諗阿青已經講咗俾你知，阿姨出咗事，有件事想揾你幫手。本來就冇問題㗎，不過你出聲，我就要考慮下。冇咁啦 ，Grace， 我哋今次出嚟為咗阿姨，其他嘢擺低先，聽下佢點講好冇？講啊！我知你識一個叫黃楠嘅人，佢嚟緊會係控方一個好重要嘅證人。黃楠嘅供詞對於阿姨嚟講好緊要，我想你可以。得啦，我知你想點。你又想洗還手啊嘛？香港嘅司法制度真係好有問題啊！你啲咁嘅人都可以有律師牌啊！你話我應該去報警揾差人拉你啊，定係去大律師公會度投訴你咧？當我求下你。Grace， 得啦，唔使再講，冇興趣知。你做咗咁多陰質事，你預咗有報應。不過我係唔明點解會報咗阿姨身上面，你自己陰埋佢。你揾落嚟咩事啊？等我老公睇埋場比賽先，就快打完㗎啦。老公，你偶像終於贏到冠軍啦！我老公崔明軒，黃楠。我識咗你老公好耐㗎咯喎。我老公唔識你啊嘛？老公啊，
你認唔認得佢啊？你同我求婚嗰晚，講緊棟篤笑嗰個傻佬，咪就係佢咯。原來請我哋飲哥啲 Anna 嗰個係佢太太啊。不過佢同你一樣已經唔喺度啦。如果你咁啱喺上面撞到佢嘅，同佢講聲多謝。軒哥你好，我係黃南。嗰陣都唔覺我哋咁似樣嘅。嗰日你同我講多謝，雖然我唔知咩事，點都好，我俾個機會你報答翻我，幫我一個忙。黃沙展，請問你喺正式拘捕本案首被告顧雙怡之後，喺佢寓所揾到啲咩啊？我哋揾到一張佢喺美國高級音樂學院 The Houghton Institute 嘅畢業證書，經過驗證之後，發現咗佢張證書係偽造嘅。我哋亦都同咗 The Houghton Institute 嗰邊聯絡，發現原來首被告根本冇喺嗰度畢業。你哋仲喺首被告屋企搜到啲咩相關嘅證據？我哋喺首被告嘅屋企發現咗一部屬於佢嘅手提電腦，經過還原部分嘅資料，發現咗一份首被告連同其他3位被告補習同埋教授樂器嘅更表。資料仲好清楚咁列明咗，被告佢哋每週總共去咗8位家長嘅屋企教授樂器同埋補習嘅時間。仲有冇其他發現？我哋仲發現咗一位叫做黃南嘅中國籍男子同本案有關。法官閣下，我冇嘢問啊。由於我當事人顧雙怡已經承認咗管有虛假文書嘅控罪，我冇嘢問法官閣下。郭女士，你可唔可以講下當日第3被告林子輝去你屋企見工時嘅情況啊？當時我問佢喺邊間音樂學院度修讀音樂嘅，佢就話喺美國柏里奇音樂學院度畢業嘅。當時佢仲俾過張畢業證書我睇，我一直都以為張證書係真㗎，所以我用咗好高人工去請佢教我個仔嘅長笛，直至韓太話俾我知佢係假冒嘅，我先知俾人呃咗咯。郭女士，你肯定當日我當事人林子輝真係有向你展示一張柏里奇音樂學院嘅畢業證書？係，我肯定。郭女士，請你睇清楚係咪呢張？係啊，係呢張啊。你肯定係呢張？我肯定。郭女士，請問你介唔介意講下你嘅教育程度呢？我喺內地讀到中學3年級。法官閣下，呢一張同真正嘅柏里奇音樂學院嘅畢業證書係有90成相似，但係英文就好唔同啦。上邊並唔係寫住 Berklee College of Music， 而係寫住 Boosley College of Music。法官閣下，我冇嘢問啦。韓太，請你講出當日首被告顧雙怡面試嘅情況。當日係方家傑帶佢嚟見我嘅，後嚟方家傑去咗幫我個仔補習，就得返我同 Miss Cool 喺度。我問佢關於學歷嘅嘢，佢攞咗一張美國高級音樂學院 The Houghton Institute 嘅畢業證書俾我睇。除咗畢業證書，佢仲攞咗好多音樂嘅獎狀俾我睇。你係咪因為佢有咁高嘅資歷，先至會俾相對高嘅報酬去聘請首被告教你個仔鋼琴？冇錯。我當時唔知佢俾我睇嘅所有嘢都係偽造嘅，我先至會俾咁高人工去請佢。你係幾時先知道被首被告欺騙？係當佢教咗個仔個幾月之後，突然之間有一日，我收到一個匿名電話向我舉報佢，我先知俾佢呃咗。韓太，我想問我當事人顧雙怡去你屋企見工嘅時候，有冇話喺美國 The Houghton Institute 讀書？有，佢有講過，佢話佢喺一間音樂學院度畢業嘅。韓太，你聽清楚，我係問我當事人有冇話過喺呢間音樂學院讀書，佢有冇咁講過？係有啊，咁佢冇讀過書又點畢業啊？畢業同讀過書係兩件事。我當事人當時只係話喺呢一間音樂學院讀書，而佢從來冇話過自己喺呢間音樂學院度畢業。有當事人的而且確係喺美國 The Houghton Institute 音樂學院讀咗2年半，呢一張係音樂學院出嘅證明。韓太，請睇睇證物 D8。請問你有冇印象見過呢一張獎狀？唔好記得喎，應該有。呢
呢一張係當時我當事人向你展示其中一張音樂比賽嘅獎狀，而喺當時正係話俾你知佢喺美國嘅 Houghton Institute 讀過書，又話呢一間音樂學院水平非常之高，所以你錯誤咁將呢兩樣嘢混埋一齊，以為自己睇緊嘅正係呢間音樂學院嘅畢業證書。冇，我唔會咁烏龍，我應該冇睇錯嘅。根據盧仲琪眼科醫生記錄，你喺同我當事人 interview 之前1個月，雙眼接受過激光矯視手術，有冇咁嘅事？有，我做激光矯正包我嘅近視，有咩問題？問題係你當時嘅視力根本未完全恢復，你根本冇可能睇清楚你所謂嘅畢業證書內容，而錯誤咁將獎狀認定為係畢業證書。韓太，我再問多你一次，你係咪肯定你當時睇緊嗰一張係畢業證書？法官閣下，我冇其他問題。黃先生，本案首被告顧雙怡係咪曾經揾過你，邀請你加入佢嘅團隊啊？係，佢有揾過我。佢揾你教咩啊？默劇。請問你有冇咩專業資格？例如有冇喺邊間本地又或者外國嘅大學畢業？我冇讀過大學㗎喎。咁首被告顧雙怡係咪同你提議過，會幫你偽造一啲名校嘅畢業證書，將你打造成默劇大師，從而以高薪受聘？顧雙怡係有講過，話啲有錢家長好煩好奄尖，話佢哋咩膚淺幼稚，但係佢就冇提過幫我係做咩假證書喎。黃先生，我要提醒你，你喺警署錄嘅口供唔係咁講，請你諗清楚先再回答我呢個問題。我諗得好清楚咯喎。其實嗰日警察叫我翻去錄口供咧，我之前飲咗酒，好攰，想快啲錄完翻屋企，咪求其亂講，佢哋話咩咪咩咯。我想快快脆脆錄完，快快脆脆翻屋企，佢哋又可以早啲收工，何樂而不為啊？做咩自己捐咗入去啊？你唔食嘢都飲下水啊？係咪想去街街啊？係。咁夜嘅？咩事啊？冇啊！我要介紹一個新嘅朋友俾你同阿懵識嘅。好。哇！我就幫佢改咗名咧，你叫做阿笨。你睇下佢啊，同阿懵細個時係咪好似樣啊？我好辛苦先喺愛護動物協會嗰度領養佢翻嚟㗎。得意啊你！我知你實中意嘅。阿笨啊，呢個就係你新媽咪啦，開唔開心啊？咩新媽咪啊？你咁講係咩意思啊？我諗住送阿笨俾你，咁將來阿懵走咗，佢可以代替阿懵啊嘛。你講咩啊？你走阿懵都未走，呢個世界上冇另一隻貓可以取代到阿懵㗎。唔係，你睇佢幾可愛，幾得意。你識唔識規矩㗎？佢啊係由你領養翻嚟，應該由你去養啊嘛。你有乜理由劈低俾我啊？即刻帶佢走！喂，阿笨，阿笨啊，阿笨出翻嚟，阿笨啊！我依家出去，翻嚟嗰陣時唔好再俾我見到你同隻貓。如果唔係，我殺完你之後再拖埋隻貓，聽到未？出去記得鎖門。做咩有一個人飲酒？又為咗阿懵嘅病擔心？佢身體越嚟越虛弱，我真係好驚有一日佢會離開我。人有生老病死，貓都係一樣，唔好諗埋一邊。應該要諗多啲我哋同阿懵嘅開心嘢。你仲記唔記得阿懵嘅名係點樣嚟㗎？梗係記得啦！第一次帶佢翻屋企，佢喺塊鏡入邊見到自己，嚇到成隻彈咗起身。你仲話乜佢咁懵㗎？於是咪改咗佢個名叫做阿懵咯。不過阿懵佢懵得嚟，真係好乖好得意。自從你小產之後，多得佢陪住你。仲有你啊，老公！如果冇咗你同阿懵，個難關我都唔知點講。其實你有敏感，屋企根本都唔適合養寵物。
我冇事嘅，食啲中藥咪冇事咯。自從阿懵嚟咗我哋屋企之後，你開心咗好多，咩都抵翻晒。係，咁啱嘅。喂，整條蝦條嚟食下先啦。你嗨嚟嗨咩啫？我而家同你好熟啊！打聲招呼啫，唔使咁惡係嘛？你嗨到我老公唔見咗啊！哦，你老公啫係嘛？得，你麻煩去坐先，嚟坐低先。你想見翻你老公其實好簡單嘅啫，你而家試下眯埋眼數10聲，再擘大眼，你老公就會坐翻度噶啦。信我啦，數10聲。黃藍咧，啱有咗。該。正話我語氣重咗啲，罐啤酒當向你賠罪。咁多謝晒喎。係啦，頭先我走咗之後，你老公有冇出現翻啊？冇。咪係咯，都唔關我事。我嗨唔嗨你老公都會隨時失蹤㗎啦。根本就係你自己呃自己，以為你老公冇事冇喺你身邊。你呢啲叫做精神錯亂、思覺失調，俗稱疏咗，有病啊你！醒下啦！要喊出去喊。唔好再喊啦！我淨話係大聲咗 ，sorry 咯。嗱，一人一次當無數啦。我最怕見到女人喊噶，我都講咗對唔住啦，你仲想點？你由得我喊啦，唔關你事。阿懵佢身體越嚟越差，我真係好驚有一日佢會離開我。睇過？老公死咗之後，佢就係我唯一嘅親人。明嘅。我同老婆以前都養過隻狗仔，佢走嗰陣，我哋都好似世界末日咁。後來東叔送咗一隻一模一樣嘅狗仔俾我哋，諗住我哋會好過啲，點知俾我老婆鬧咗鑊金嘅。而家諗翻起當時，東叔俾鬧到個樣攬埋一住，幾無辜。識笑翻，即係冇事啦。其實你真係幸福過我㗎啦，仲有阿懵陪住你啊嘛。我老婆走咗之後咧，我得翻一個人。啊，係啦，你想唔想知道我點樣收養隻狗嘅？話説有一次咧，我同我老婆行下山，就見到隻狗喺個垃圾堆度摷嘢食。咁我老婆見到佢咧，就覺得佢好可憐啦，於是就餵咗啲嘢俾佢食啦。點知隻狗食完之後咧，就不停跟住我哋唔肯走喎。咁我老婆見到咁樣咧，就問佢啦：如果你想我哋養你咧，你要聽話嘅咧。點知隻狗咧條尾係咁發，仲汪咗幾聲。咁我老婆就覺得佢係應承咗我哋嘅，於是就抱咗佢翻屋企，養到佢走為止啦。隻狗仔有幾聰明喎，識得答你老婆。唉，或者呢啲係緣分啦。你咧講下點樣收養阿懵啊？係我老公送俾我嘅。我記得第一次喺寵物店見到佢嗰陣時，阿懵望住我嘅眼神真係好得意。我第一次抱佢，我已經好中意佢，唔捨得放低。阿懵你就好啦，仲有個人錫你啊，我就咩都冇啦。
怡，今日有機會盤問你，總之照之前預習咁講就得，唔使太緊張。方家傑，你係點樣認識第一被告顧雙怡㗎？佢係我喺美國讀書嘅時候識嘅大學同學。美國邊間大學 ？The Hampton Institute。咁你有冇喺呢間大學度畢業啊？讀咗2年，但係最後畢唔到業。顧雙怡為韓太個仔教授鋼琴呢份工作係咪由你介紹啊？係。朱大狀，你唔使再問落去啦。我想認罪。其實我有行使假文件，我有呃嗰班家長。而成件事嘅主謀，其實就係首被告顧雙怡。說悲傷是結局，悲傷就不能繼續。還說相遇在未時，相遇時總會相遇。到底怎麼才一直相愛？有誰能保證這沒有傷害？我看着你，愛着你。如今。